今日咧就係3月18號，咁啊3月8號咧就過咗10日啦。但係我喺度咧就恭祝各位婦女幸福快樂，同埋有一個美好嘅家庭。咁啊仲有嗰啲兄弟咧，我哋啲兄弟咧都係同樣係建構一個幸福快樂嘅家庭。咁另外咧就亦都用我個名去送上個祝福咧，就係萬事如意嚇。好，咁啊頭先梁校長咧，佢講咧就側重喺相夫。咁我諗，因為之前我哋都傾過下偈，咁我用20分鐘，我而家都要對標嚇。咁樣講咩好咧？咁樣，咁我諗咧，我哋講下咧，就係教子啦。咁所以我嘅重點咧喺教子嗰度。咁我會講3個問題嘅。係啦，嗱，咁而家咧有啲人咧俗語就講話，喂，生仔都唔知仔心肝嘅。咁心肝其實係咩嘢嚟咧？其實個腦佢諗緊咩嘢嘢啊？咁樣樣係咪啊？咁而家咧你自己睇住嗰個PPT 咧個簡報咧，你諗諗啦。你個仔同埋個女他或者嗰個他咧，佢係中意啲乜嘢嘢咧？嗱，自己睇睇咯嚇。咁咧就等我哋咧去了解下自己嘅仔女嘅喎。喂，我梗係知啦，唔知咪問姐姐咯。係咪啊？咁其實咧就係我哋每一個做父母咧都會了解自己嘅細蚊仔嘅。不過咧想問一問啦，中意左手面嗰啲咧你嘅仔女中意左手面嗰啲咧，請你舉舉手。咁少咋？唔係嘛？好多謝嚇。我哋陣間都有啲互動嘅活動㗎，咁請我哋大家咧一齊合作嚇。中意呢邊嘅咧，右手面嗰啲咧嘅仔女咧，或者你嘅孫啦嚇，你嘅孫咧中意呢邊嘅請舉舉手。咦？兩樣嘢都好似差唔多，好似右面呢度多啲，唔知係咪左手一開始問你嘅時候咧，係左面嗰度嘅人咧係嗰個個手係少咗啲嘅。咁你估下啦。咁點解要分左同埋右嘅咧？咁樣嗱，佢又中意數學啦，講説話啦，中意電腦啦。有時學電腦唔使點教㗎，佢自己會慢慢摸索㗎，係識得好具體去思考啦，同埋做嘢中意一步一步去嘅。咁嗱，在座咧頭先話有咩精英會等等你哋可唔可以答一答？點解佢哋咁嘅？係咪邏輯嘅思維比較多啲啊？係咪啊？我到右手面嗰度喎，話中意唱歌、畫畫、彈樂器佢咧就係諗嘢咧，好似幅圖咁樣去諗嘅喎。咁仲有咧，佢做嘢咧就唔中意按程序去做嘅喎。佢呢一時做一樣做一樣做嗰樣嘅喎。仲有有時咧你話佢講嘢好似九唔搭八嘅，係咪啊？咁呢邊你又點解啊？知唔知點解啊？唔清楚點解係咪啊？其實咧就係我哋咧就係將佢咧就係分咗開咧，呢邊咧就左腦強啲嘅，呢邊咧就係右腦強啲嘅，創意嗰啲就揾佢啦。如果你話我中意你所以學電腦嗰啲人咧就直情有時佢唔出聲添嘅喎。不過有啲你就好中意講嘢嘅喎。因為咧説話咧就係左腦嗰個為主嘅，咁即係話咧就分開咗左腦同右腦，係咪啊？咁好，再問一問啦，你嘅仔女或者你嘅孫咧，邊啲係左腰㗎？冇左腰㗎，有左腰嚇。咁左腰嗰啲咧，咁你就諗啦，左腰就其實咧就係右腦嘅主導咯喎，右腰啲係左腦為主導咯喎。咁你又哇！咁而家我哋好多人都係用右手嘅喎，咁點解啊？咁呢個咧就一直以嚟咧，我哋嗰個喺個學習上面嘅操作都係咁樣㗎。咁你知唔知道以前咧，如果係左腰嘅話，阿媽會打你嘅喎，打到變咗右腰嘅喎，變咗右手嘅喎，有冇啊？咁其實有啲咧就多謝阿爸阿媽喎，佢左右手都得嘅喎，係咪啊？好啦，好。咁其實咧，咁你一定要問我啦，你又會問嗰個問題啊？喂！咁左腦發展得好啲好，還是右腦發展得好啲好啊？咁樣。不過講你聽，個腦唔係分開兩邊嘅，係全腦一齊噶嘛，係咪啊？咁咧就喺我嘅研究或者睇我嘅個學習過程做好多，同埋我哋係一個資深嘅教育工作者，我所接觸嘅細蚊仔或者年青人咧係超過20萬。咁樣咧就係其實咧係有一啲嘅有啲分嘢嘅。咁咧左手面嗰啲咧就係頭先話左腦為主嗰啲就有啲理性嘅，
右手面嗰啲咧有啲感性，咁做感性同埋理性咧點去分別佢咧咁樣？你哋自己有冇試過咧睇嗰個卡通片都喊㗎？有人入口喎喊喎，咁你咪情感比較係嗰個比較容易去流露啲係咪啊？有啲木木獨獨關咩事啫？都唔同我無關係咪啊？佢係會比理性啲。喂，可能你又問我啦，喂，理性好定感性好啊？咁樣其實嚟講係冇得選擇嘅，係嘛？咁但係咧就話左腦同埋右腦嘅發展就可以咧係令到係透過一啲嘅方法咧，令到佢全腦會發展起上嚟嘅，係啦。咁因為咧就係邊啲強嗰方面咧，佢就有啲機會啊，係個機會就喺嗰度嚟啦。而弱嗰方面咧，佢就有啲危機嘅出現咁樣嘅。不過唔緊要㗎，左腦好右腦好發展點樣都好啦，都係一個係你嘅仔女，咁你都係想辦法要幫佢關心佢同埋培養佢成長，啱唔啱啊？咁但係同時間嚟講咧，就係左右腦嚟講個發展咧，就係要取得嗰個平衡嚟講係最好。咁你有冇啲左右腦都發展好全面㗎？有㗎，一定有㗎，係咪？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如果話佢偏於左腦嘅或者偏於右腦嘅，我哋想辦法就起動同埋發展咁透過啲學習，咁喺度唔分享呢啲方面啦，因為係幾多嘅嘢內容嚟嘅嚇。咁因此嚟講，我哋知道咧，有啲有先天嘅，有後天嘅，有生理嘅，有心理，咁影響住我哋嘅個人，我哋自己本身都係咁樣㗎。但係我哋好多嘅學習，我哋好多嘅成長同埋發展咧，都係透過後天嘅學習咁樣去發展嘅，係咪啊？咁我自己嘅成長嘅過程都係咁樣㗎，係一步一步嚟咁樣咧。我覺得學咗又唔夠喎，又要再學多啲嘢，所以我到現在嚟講咧，年紀一把，但我當我自己係細蚊仔咁樣嘅喎，因為我對外界嘅嘢咧，人哋講嘅問題咧，我都係先聽咗先，然後咧就要吸收去好嘅地方。咁同樣我哋係對於我哋自己嘅小朋友，我哋嘅細蚊仔嚟講咧，都係無需介懷任何一樣嘢。總之就睇佢嘅成長，佢成長嘅過程入面同埋個發展。咁最後咧，如果喺我哋嘅關懷底下，一定係做得好嘅。好。咁我哋咧你嘅家會奇怪問啦，喂，素質教學咩嘢嚟㗎？咁其實係一個好綜合性。咁喺教界嚟講咧，都好多個講法啦，全人發展綜合多元化發展等等都係㗎啦。有智力嘅，有心理嘅，有能力嘅，有性格。咁但係嚟講咧，就好重要，即係基因即係個遺傳啦。咁你話咦，點解生出嚟咧？個樣又唔似我嗰啲性格又唔似我，咁似邊個？喂，似你之前嗰啲唔知第幾代之前嗰啲人咯，係嘛？唔奇嘅喎。咁問題仲在係我哋點樣培養佢成長咁解嘅啫。仲有一樣好緊要就係嗰個喺個成長嘅環境入面都會影響到佢嘅。咁我哋盡量咧就係爭取一個好嘅環境，讓佢成長啫。好啦，咁跟住咧就同大家分享我哋知道咧，我哋嘅心理資源係咁樣發展嘅過嚟嘅。咁我哋咧就係分享3件係真事嚟嘅嚇。咁第一件事咧就咩啦？就係咧就係每一個家庭嚟講咧，總係有啲大嘅聚會啦，係咪啊？過時過節食飯咁樣出去食啦，好開心啦。咁拎上個台上面咧就炸子雞喎，好香喎。咁樣咧，阿仔仔咧都望住炸子雞，你望住個髀喎。咁如果你做媽媽，你會點啊？嗰個媽媽咧就係呢隻雞髀俾你食。如果俾你，你會點啊？你會俾邊個食啊？梗係唔會俾你食嘅。你做媽媽你好，你哋真係好偉大嘅，係咪啊？咁我哋如果要從教仔嗰方面嚟講咧，你諗下，你考慮下，你會俾邊個咧？咁即係唔緊要，你個答案喺你嘅心入面嗰度啊。但係你俾咗個仔仔食咗一個雞髀就俾佢食，食完之後食緊嘅時候，個仔仔隻眼仲諗住第二隻嘅喎，仲諗住仲有個上髀咧，總共有4隻髀嘅大髀，2隻大髀有2隻細髀，係咁嘅喎。咁樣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咁樣咁快就滿足咗俾佢咧，你話好唔好咧？咁其實如果我哋從一個教育嘅角度嚟講，我哋應該將最好嘅俾邊個？梗係俾屋企嘅長老啦，係咪啊？
俾佢。咁其實嚟講咧，係等於係用你嘅行動講俾個仔女聽，就要尊重我哋長輩，就孝順我哋嘅長輩啦，係咪啊？但係到你年紀大咗嘅時候，咪俾你咯。你個孫坐喺度嘅時候，就要點啊？係俾你食。仲有啊，講得更現實啲就話，祖輩，即係佢阿太婆可能喺度喎，係咪啊？可能嫲嫲公公喺度喎，咁其實佢哋食嘅機會越嚟越短㗎啦，嗰啲時間係咪啊？仲有你俾佢食，佢都未必食得好有味，因為佢已經啲牙可能甩晒啊等等。咁啊，其實透過呢啲咁樣嘅過程咧，實質上係一個教育，佢點樣尊敬長輩，點樣孝順父母，係咁個過程。第二件啦，就喺巴士上面發生嘅，咁咧就係一個阿公就拖住兩個孫上嚟，咁5歲6歲咁樣啦。個孫女一上嚟嘅時候咧，就將個書包咧，bang 咁就特等咗掉咗喺地下度。阿公咧就好溫柔咁同我講：女女，你執翻嗰個書包啦，你執翻之後咧就唔會困到人嘅腳啊！呢個公公教得好唔好啊？教得好嘢啊！就係幾句説話咧，嗰個女女咧就即刻將個書包咧就攞翻上嚟啦，就擺喺自己個膝頭哥度啦。咁就係其實呢個公公用呢個幾句説話咧，就教咗佢點樣去幫助別人、關心別人嚇，自己咧就係要做一啲咧係好事啦，係咪啊？好，第三件啦。第三件就係我哋啲同事，我哋中心啲同事咧就落去學校嗰度咧，同中學嗰度咧就係做一啲嘅工作坊。咁個工作坊入面咧就係講乜嘢嘢咧？咁係講咗個疫情之下嘅發生嘅事嘅。咁就討論咯喎，咁啊問下啲同學咯喎。喂，嗱，而家我哋就係個口罩可戴可唔戴啦。當咧仲係疫情底下嘅時候咧，你有冇試過去偷偷地走去球場嗰度踢波或者係打波，跟住咧就冇戴口罩㗎？嗰啲學生係點樣啊？個別學生就梗係有啦咁樣。當個場館唔喺度，咪我哋去踢波，去打波咯咁樣。好啦，我哋就呢個問題咧就展開個討論。咁導師咧就同佢講喎：你認為呢個問題係點樣樣咧？咁有同學話：梗係啱啦，我有自由噶嘛，我有權利噶嘛。咁啊點樣引導佢咧？咁我哋導師就講出嚟啦，就話嗰個時候係禁制令嘅時候，要戴口罩嘅時候，你除咗個口罩咧，係你好似個人係有個自由，但係咧呢個自由唔係無限制嘅喎，你係有權，但係呢個權係無限，冇係一個你變咗就冇咗個限制喎。點解啊？點解要戴口罩啊？點解要防疫啊？就係因為咧，我哋有疫情底下影響底下，因此嚟講咧，就係人人要戴口罩，係保護你自己又保護人。但係呢個自由呢個權利咧，就唔係話當佢係冇影響到別人底下咧，就冇所謂。食嘢你可以食鹹食淡冇所謂，但係如果你嗰個去到嗰個戴口罩同唔戴口罩咧，會影響到人嘅時候咧，就會有問題啦。你搭車我選擇地鐵又得，我選擇嗰個坐巴士又得，影響唔到人，你有權利。但係當個社會入面咧已經係制定咗呢個政策嘅時候咧，你就要遵守啦。咁呢個遵守就係乜嘢嘢啊？就關係到你個人同埋個社會個關係啦。政府點解要制定政策？係保護市民啊嘛，保護你同保護大家嘛，係咪啊？我哋睇個疫情嘅過程咧，我哋會感覺到咧，就明白到我哋有啲細蚊仔咧就唔好明白過點解要戴口罩點解有啲嘢係有限制咧？實質上係有一個規範喺度嘅。咁啊，呢三件事情咧就係講俾我哋聽。我哋講話咩價值教育咧，其實係點樣樣啊？係我哋啲細蚊仔嗰隻眼睇到嘅，嘅耳聽到嘅，同埋佢判斷係經過個腦嘅思考，然後咧去明白個是同埋個非嘅，邊啲啱，邊啲唔啱。而家我哋有啲人唔清楚㗎，以為權利啊嘛，自由啊嘛，民主啊嘛，我想點就點咯。其實唔係咁，係有限制。不過呢個呢個嘅指引同埋個帶領咧，就各位家長咧就係自己要諗諗啦。好，
所以咧就係身教咧同埋言教，即係話用個説話去講出嚟，同埋自己真正去做咧係好重要，好重要。頭先講個公公咧就係三兩下手勢咧就教個孫咧就係如何去關心別人，係咪啊？咁另外嚟講咧就係如果嗰個雞髀咧，我哋俾我哋在入面嘅尊敬嘅嫲嫲嘅爺爺或者公公婆婆啊，佢就會學識點樣去尊敬長輩，點樣孝順父母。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係用一個言傳身教去做到呢樣嘢。好啦，而家呢度咧就係做一個砌句遊戲啦。大家砌兩句啊！呢度有兩句嘅。嗱，俾少少時間大家去砌咗佢出嚟，有兩個句子，1分鐘時間啦，好唔好啊？我想等大家去諗諗先嚇，唔好即係識嗰啲人咧，唔好咁快就講出嚟喎，咁快講出嚟咧就唔好玩嘅喎，係咪啊？1分鐘時間啦，好，你諗到啦？你諗到啦？係咪啊？好，仲係俾少少耐性，等一等大家去諗，砌翻掂佢。好啦，請呢位男家長嗬，係你講出嚟啊，大聲！大聲啲，唔該。女家長嚇。勿以惡小而為之，勿以善小而不為。哇！唔係喎，你聽清楚喎，再聽清楚喎。你想講多次啊？我知你識，不過咧你係調轉咗啊。勿以惡小而為之，勿以善小而不為。開估，開估唔該，即係下一張就係啦。勿以惡小，咦？我呢個 PPT 係錯咗啊！而為勿以善小而不為，唔係勿以惡小而不為，勿以善小而為之。哎呀，我呢個 PPT 係咪唔知係咪啱係搞錯嗰個？調轉咗，佢就講咗呢一句，即係話我哋咧就唔好以嗰件事啊，即係認為係少少嘅錯，我哋就去做。而咧，我哋又唔好以話嗰件事好呢件善事，呢件好事係好少，而啱，sorry，我都哎呀真係攰得滯啦，勿以惡小而為之，勿以善小而不為。咁啊，希望咧我哋要教我哋嘅心，sorry 啊，唔好意思啊嚇，呢個係劉備講嘅嚇。咁啊，第日即係大家有時間咧，原來我哋中國華文化嚟講咧，就好多好嘅句子咧。就係令我哋咧就可以對我哋平時嘅生活上面都有一啲嘅幫助嘅。我哋俾啲掌聲呢位家長嚇，唔好意思。好，我哋跟住落嚟啦。頭先我哋講話一個建立正確嘅價值觀咧，其實係關係到咧人生觀同埋個世界觀。咁呢啲係比較大啲嘅遠啲嘅遠景啦。即係人生嚟講，如果我哋能夠係有啲正確嘅價值觀嘅話咧，我哋會生活會好好多。咁另外咧就係世界觀，就睇呢個世界啦。咁呢個就係拉闊啲個鏡頭去講啦。好，咁我哋中國人咧就好重視一個正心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個個都識啦，係咪啊？咁其實咧就係我哋成個過程入面嚟講係由自己開始嘅，正心修身都講自己嘅，然後講齊家就講我哋個家庭。咁頭先阿梁校長就講咗好多關於家庭嘅如何相處啦。咁呢個問題嚟講咧，就真係要學習，用到老學到老都要學習個家庭如何相處。到治國，哇，可以咧做多啲嘢啦嚇，可以平天下啦。咁呢啲係我哋中華文化嘅瑰寶，亦都係我哋中華嘅核心價值喺度嘅。好，咁頭先咧我講嘅三個小故事咧，實際上係涵蓋咗個人同家庭嘅關係。個人同社會嘅關係，咁以至到個人同國家嘅關係同埋世界關係咧，我哋明白好多啦。咁如果我哋明白到彼此之間嗰個關係咧，咁我哋咧先能夠喺一個
好快樂嘅家庭、幸福嘅家庭生活，喺一個咧和諧嘅社會入面生活，喺一個咧安全和平嘅國家生活，喺一個安全和平嘅世界入面咧，先能夠生活落去㗎。好，咁因此嚟講咧，頭先我哋又講咗，其實係有家規同埋有國法。咁啊家規咧就係你自己家庭去定啦，係嘛？定啲咩？有啲家庭係咁嘅個規矩就話，喂，食嘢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坐埋嚟先一齊食。而家就唔係啊，各位食飯咁樣，咁佢講晒啦。咁但係實際上咧，有啲嘅家庭入面咧，為咗令佢知道個長輩嘅嗰個關係啊，就你同爺爺食飯、嫲嫲食飯會咁樣去講，同埋咧就話自己唔好起第一注。咁我哋咧就係我中心咧辦咗呢個工作坊咧，其實教佢哋係點樣喺呢啲嘅生活嘅習慣入面咧，就形成一個規範。咁啊學會點樣咧？學會點樣去自己咧係管理好自己，因為自己管理自己嗰個治理能力係非常之強嘅嚇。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以個人係心就弊啦。我中意做乜就做乜，咁你就會犯法咯，犯國家嘅法律啊！中意想做乜就做乜，唔係咁嘅，係有限制。咁呢個問題嚟講咧，其實除咗家長關注之外，其實我哋做教育工作咧係好重視呢個問題，係希望能夠咧個個咧都能夠喺呢方面咧係達到咧，讓我哋嘅細蚊仔咧知法同埋咧要有一個規矩，咁樣咧去維持佢將來長大之後咧，佢建立佢一個幸福嘅家庭咁呢個幸福家庭有我哋份噶嘛，係咪啊？一係我哋嘅子孫嘅後代噶嘛。好，咁咧其實我哋國家嘅領導人啦習主席咧都好強調，我哋嗰啲人未來我哋國家嘅人才應該係點啊？就係德智體群美勞。以前咧好多年前咧就講德智體喎，而家就加埋群，即係群眾佢點樣搞好個嗰個同群眾嘅關係美都好緊要嘅喎，佢嘅真善美呢個方面都重要。最後一個就係勞啦。即係話佢要勞動，因為咧而家發覺咧好多後生仔咧就係呢個智商高，能力咧就點樣啊？到治理自己啊，自己去規範自己啊，同埋自己生活嘅自理能力好低嘅。咁呢啲咧都係唔夠嘅嚇。現代嚟講應該係咁樣。好啦，咁跟住嚟，咁我哋自己又點樣個學習咧？除咗要有一個正面嘅情緒之後咧。其實咧，我哋都需要有一個咩咧？係講一啲咧正面嘅説話啦。嗱咁大家聽住我所講嘅，你跟住我去做啦。你去諗一隻粉紅色嘅馬騮，個腦諗粉紅色嘅馬騮，諗唔諗到啊？個腦面諗到係咪啊？咁就絕大多數啲人都諗到㗎，但係有人咧係諗唔到圖像嘅，好個別啫，唔講啦呢度。你唔好諗嗰隻金色嘅豬，你唔好諗嗰隻金色嘅豬，你諗唔諗到？諗唔諗到啊？諗唔諗到啊？諗到啊！我叫你唔好諗喎。點解你會諗到金色嗰隻豬咧？你唔好嘈，其實你係落咗一個咩指令啊？你係嘈。我哋做教師嘅第一日啱啱出嚟教書嚟嘅咩？冇嘈，叫啲係咁嘈㗎啲學生。咁即係話你唔好懶，佢就聽咗懶嗰句。點解咧？因為原來我哋嘅心理狀態咧，我哋嘅潛意識，大家都知道，而家唔使講咁多，因為我哋睇好多嘅資料咧，有所謂潛意識係咪啊？嗰個潛意識入面唔識得咧話唔好嘅噃，又唔識得咧，即係如果用英文嚟講唔識個 don't 嘅喎，你叫佢唔好諗咧，佢就係諗啊，唔好跳啊你！如果你遇到咁嘅情況，你千祈唔好講唔好跳啊，佢就跳。咁我知道你知道。我講嘅咩意思啦，係咪啊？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對細蚊仔，我哋對我哋嘅子女去講嘢嘅時候就點樣啊？你唔好寫住咁曳啦，你唔好咁冇心肝啦，你唔好咁粗心大意啊！去全盤接受喎，就係記得粗心大意，
就係東歪西倒，就係懶，就係咁。你要點講啊？有冇人講啊？你應該點講好啊？你教佢應該點講啊？唔好懶，咁你點啊？你應該點講啊？要勤力啲，係咪啊？唔好嘈，咁你哋點講啊？安靜啲啊！個個都識啦，搞掂。咁要講正面嘅説話，係咪啊？要講正面嘅説話。頭先我俾咗個例證你，你就知道原來你講錯咗啊！平時係咪啊？你唔好粗心大意，咁即係點啊？你又要點講啊？細心啲，哎呀，識晒啦，點啦？咁而家最後一樣嘢呢，就係同大家分享呢，就係其實呢講咗咁多啊，喺我哋現實生活入面呢，就好多負面嘅情緒嘅，係咪先？咁點搞啊？咁樣點搞啊？咁原來我哋個頭我哋個腦呢部分呢，就有啲地方呢可以幫助我哋嘅喎。咁啊，就要大家學一學啦。咁啊，學啲咩嘢呢？咁啊，而家冇喐住，唔使撳住，唔使咁鬼撳住。嗱，而家呢，我想你你真係要進入角色咯喎。而家我係導演係編劇，你係演員啊，你進入你嘅角色，你就真係要跟住我做嘅喎。你呢，就諗一件你好尷尬嘅、好嬲嘅，可能同人嘈交嘅，可能呢就係好激氣嘅，好揼心揼肺嘅。嗰個就係咧，係都唔聽你講嘅，又唔合格嘅，你係嬲到真係爆嗰隻。你咧就將嗰個當其時嗰個環境咧，你咧就諗落即係喺個腦入面咧就要出現呢個環境。咁我俾你咧係分零鐘咧就進入呢個角色咯喎，即係你諗翻嗰件事。好，而家你諗啦，諗一件你好唔中意、好唔開心、好嬲嗰件事。男嘅可能我想打佢啊，想嘈佢嘅啫，即係嗰隻。你諗啦，而家諗到未啊？舉舉手。喂，咁少隻手，咁又再諗多啲咯喎，諗耐少少喎。哇，唔好笑，唔係個角色就唔得㗎啦。好，再多少少嬲嘅情緒出嚟。好啦，應該進入呢個角色啦。咁而家咧就大家好似嗰度咁啦。原來我哋嘅髮線、頭髮線同埋個眉嘅中心嗰度咧，就有一啲穴位嘅。咁我哋咧就係嗰個叫正向觸點。咁我做一邊啫嚇，其實係兩邊嘅，就用幾隻手指。呢度咧，我哋有用4隻手指成為排，呢度咪4隻手指啦，係咪？除咗大拇指，就擺喺我哋嘅貼住我哋嘅皮膚嘅上邊嗰度就得㗎啦。但係要分開佢喎嚇，兩隻手，係啦，冇錯，兩隻手擺上去，兩隻手，唔好掂埋一齊。咁呢度要花啲時間嘅。如果喺屋企都可以做，因為前邊如果有張台就好好多啦。好啦，唔該。而家咧，真
真正你要做嘅時候咧，就要有3分鐘嘅時間嘅。但係頭先嚟講咧係唔夠3分鐘，得2分零。我想問你，你而家有咩感覺？你諗翻頭先個場景出嚟啊！頭先好嬲，係咪啊？嗰件事好嬲，好激動，好尷尬。諗翻嗰件事出嚟啊！諗唔諗到啊？諗唔諗到啊？我見到咧就有啲家長咧擰下個頭咧就話，好似散咗咁樣嘅，係咪啊？好似冇咗咁樣嘅。咁其實即係幫你喺度做緊乜嘢啊？洗咗啲負面嘅嗰啲印象喺度。咁你知道咧，我哋現實生活入面咧，有時見到一啲好唔開心啊、好特別嘅場面啊等等。咁如果我哋要洗咗佢咧，就用呢個方法去做啦。咁同時嚟講咧，我有好多好得意嘅經驗嘅。有位嗰陣我哋學緊嘅時候咧，有同學咧就話，佢咧就用呢個翻去試驗咯喎，就試驗咩？試驗佢阿媽喎。佢話咧，佢晚晚放工翻屋企嘅時候咧，阿媽一定要同佢講攞出好多嘢啦。咁佢咧就係二話不説，嗰日咧就試下佢。咁就喺後面度咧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幫佢做一個咧正向觸點嘅，就擺喺佢個額頭前邊，即係咁樣。咁咧嗰日佢冇嘢講。咁啊跟住另外一幅唔該，係啦。嗱，呢個就係雙人版啦。好，再去，唔該，係，再有，仲有嘅，係。咁就喺後面嗰度咧，就係幫佢喺前邊嗰度咧，就係按住佢嗰個額頭嗰度。咁樣咧，佢咧就會如果係 BB 嘅話咧，佢喊得好交關，即係好激動嘅時候咧，用呢個辦法咧，都可以令到佢成個人咧係冷靜落嚟嘅。咁啊呢樣嘢就好啦，因為有時我哋好嬲噶嘛，係忍唔住頸好嬲噶嘛，有時又好尷尬，有時好沮喪，有時好鬱結，我哋用呢個辦法幫自己咯。咁喺成個過程入面咧，我哋會體會到咧，就係可以咧，就將一啲負面嘅情緒咧，就係將佢咧，就係撇除咗出去噶啦。咁好短時間嘅啫。咁啊建議咧，大家係要做足啲。頭先咧，大家做角色扮演嘅時候咧，有啲好似好得意咁樣笑起上嚟，唔緊要，你翻去可以試下咯。起碼都要3分鐘時間咧，先至湊效嘅。3分、4分、5分咁樣咧，就慢慢就將啲嗰啲情緒咧，就係排除咗出去啦。因為我見到咧有好多家長咧，又因為好緊張自己嘅仔女啊咁樣，因此嚟講咧，就直情上下面都歪咗啊，緊張到咁樣嘅，尤其是啲緊張嘅情緒啊，咁啊可以咧係用呢個方法去做啦。所以咧就話要增強我哋嘅正向嘅思維。正向嘅思維咧就除咗我哋有啲嘢可以控制之外，可以用我哋嘅想法可以控制之外，我哋咧仲可以用呢啲手法好快速去幫我哋去做。咁啊做多啲嘅時候咧，我哋咧一啲負面嘅情緒咧就要慢慢排除咗佢噶啦。咁我覺得就好有用嘅啊。咁樣喺我哋嘅諗法就係越嚟越覺得咧，就係要3方面嘅努力合作先得。有家庭、學校、社會。點解將家庭擺第一咧？因為家庭係好長時間嘅，係咪啊？你嘅仔女讀完書之後，佢就離開咗學校啦。不過有啲人咧就以為，哎呀，學校嗰度幫我教啊嘛，學校會教。咁另外嘅社會都好重要嘅，即係如果社會對我哋嘅每一個嘅細蚊仔咧，都會有好大嘅衝擊去影響到佢哋。所以我哋咧就要從一啲咩嘢咧？如果話要講一個正直嘅正確嘅價值觀咧，就一定要從啲小事開始。頭先我舉3個例入面咧，就可以從一啲好簡單嘅事去幫我哋啲細蚊仔。咁當然咧就話，喂，我啲唔係我啲大細路喎，大細路有大細路嘅做法。因為今日嘅時間咧所限，我只能夠講其中一部分。咁我哋希望我哋嘅下一代咧，就成為一個素質高嘅細蚊仔啦嚇。好，跟住同埋咧係身心健康，佢身體又健康，但佢心理亦都健康。咁要我哋嘅細蚊仔咧身心健康，我哋自己更加要身心健康。咁喺呢度咧就係祝福各位都成為身心健康嘅父母，身心健康嘅孩子我哋有一個咁樣幸福嘅家庭。好，多謝各位。